好啦，大概我哋先讀一次先。大概你識讀啦，係咪？南無 OK 啦，係咪？南無嗱呢個字其實真係嗰個南無嚟嘅啫，係。然後啦，波迦瓦帝 OK， 波迦瓦帝，毗薩舍，咕嚕，毗琉璃，波拉婆，荷拉舍耶，丹陀切多耶，荷拉荷帝，三藐三菩提耶，但智陀，Om， 毗薩舍，毗薩舍，毗薩舍，三藐吉帝，娑哈。唔難咯。嗱，有陣時咧，佢重音輕音係有分別嘅，因為咧佢呢個咧嗰個拼音咧係 E 啊，佢呢個些咧係有少少開口嘅啊音咁樣嘅，其實有少少分別嘅。但係對於中國人嚟講，根本已經分唔到所謂嘅輕音半音，咁就唔分別啦。咁所以你全部就係毗薩舍、毗薩舍、毗薩舍，得唔得？得啊嘛，嚟咯喎！嗱，一般我哋念藥師咒之前咧。就佢有啲規矩嘅。嗱，我俾你睇下先啦。佢有啲規矩嘅。如果你要持藥師咒嘅方法，即係話你有啲基本嘢要做嘅。第一，應當一心，即係至心嘅，就唔係諗住其他嘢或者係個心唔定嘅。然後啦，為彼病人，自己病又好或者人哋病都好。然後啦，常清淨操手，因為好難讀嘅，我哋普通話不是這樣念的嘛。好啦，操即係沖涼，漱口，即係你又要沖乾淨涼，係啷乾淨口，或食或藥或無蟲水，即係咩呢？你可以係食物，可以係一樽水，或者佢飲嘅藥，然後瞄住佢念。唔該，你念快啲啊嚇！如果人哋煲碗藥出嚟，你係咁對住佢係嘛？又難讀咯。南無巴噶哇啲，你念完108遍，咁嗰杯藥都唔使飲噶啦，得唔得先？嗱，咁隨你嘅。如果你話但係調轉喎，煲之前對住包藥念得唔得呢？都得。搞咁多嘢啊！你念嗰啲水，然後揾嗰啲水去煲藥咪得咯。得唔得先？即係佢只不過俾多啲唔同嘅選擇你嘅，或食或藥或無蟲水。咩叫無蟲水呢？就係唔好明顯有蟲嘅。而家你自來水唔會有噶啦。以前就係話你喺湖啊喺溪攞翻嚟嘅水，可能明顯就有嗰啲即係小嘅昆蟲嗰啲，就叫你隔開嘅啫。OK， 然後啦，就108片，即係108片，俾佢食。你自己係病嘅咪自己食咯。如果有親人病嘅，俾親人食。好啦，所有病苦悉皆消滅。然後若有所求，至心念誦，皆得如是，無病延年。請注意，並唔係話你係咁以念108片有咁嘅效果，係因為108片裏邊嘅每一片都承載住藥師佛由佢因地修功德到而家嘅一切功德嘅成就。你只不過我成日都話，其實係9:1咁樣嘅分佈嚟嘅啫。佢俾9出嚟，你係咁以做呢啲嘢，其實有幾難？啲人就話：哎呀咁麻煩，又要沖乾淨涼、啷乾淨口，基本嘢嚟啫。人哋以前打水陸啊，係真係要你沐浴更衣，然後先入內壇嘅，仲要換鞋，甚至話除鞋㗎。與彼靈服，即係俾佢食。但當然啦，睇佢嘅業障多少。病係一個原因。就有2種顯示，一種就係身體病，另外一種就係心病。但係好明顯就係業障所致使。咁佢嘅業障嘅輕重就會導致到係容易啲搞定係難啲搞。即係重症感冒你食多幾劑咯，輕症感冒食1劑又好咯，得唔得？同埋最難係咩呢？我又要告訴你，喺佛教嘅所謂因緣果報嘅法上面啊，始終而家念嗰件事，念嗰個人係你啊。你自己病，你咪快啲咯。你念俾人嘅，你仲要 given 嗰個人唔係食素嘅喎，可能明唔明先？佢自己唔行善嘅喎，即係話你呢頭幫佢滅業障，佢嗰頭可能做翻係幾倍嘅，你真係嘥氣嘅喎，得唔得先？你明啊嘛？即係好似話有陣時有啲危疾嘅，叫話唔好食咁多肉啊，啲人都唔聽㗎。
係咪？佢啲基本嘢佢冇做嘅話，你呢頭話希望佢滅除一切嘅業障，但係你呢頭幫佢滅，佢嗰頭自己做。你話最好嘅就係佢自己有做，你自己又幫佢做。咁可能因為佢病緊，佢嗰個質素真係可能冇咁好啊，迷迷懵懵啊，可能念嘅時候少咗一個披薩啫。咁所以你幫佢念，加上佢自己念，個效果一定係最好。咁呢啲就係我哋所謂嘅有冇基本嘢得啦嗬？咁係咪一次得啊？我相信唔會咯。眾生無始以嚟做咗咁多惡業，你諗住咁樣飲一劑水又好啊？咁好多醫生都要執笠啦。同埋 given 係咩呢？你唔好話有醫生唔好睇啊，係你睇醫生睇唔好啦，你先用呢個方法啦。你又唔係㗎，係啊，睇醫生嗰啲藥啊好毒㗎，我話都係唔好食藥啦，我都係念藥師咒。咁你真係執着咯。你有醫生就睇醫生，有藥你係食藥都搞唔掂啦。咁明顯係咩原因啦？呢個就係真係業障啦。之前嗰啲業障仲係輕，因為你嘅病可以通過睇醫生都好得返。而家業障真係重啦，睇醫生食埋藥都好唔返。但係如果你嗰個真係所謂行運醫生就睇病尾㗎嘛，係咪？好啦，就本來唔得嘅，後尾你念一念，咦，真係一劑就搞掂喎。咁你可能就權衡輕重，你覺得一劑念一次108片咁快得，都唔係嘅，都係醫生勁嘅。咁佢咪行運醫生醫病尾咯，得唔得先？但起碼唔係一次就得㗎啦嚇。你唔好真係又唔睇醫生，又念淨係108片，咁我覺得就應該成數好低。OK， 好啦，教你念點念嘅咧？你平時慢念嘅嗱，我話俾你聽嗱，冇所謂嘅其他嘅傳承嘅念法㗎啦。呢一個藥師咒最 popular 其實都係喺漢傳嘅嗰個念法裏邊，藏傳好少用嘅，得唔得？藏傳嘅念法佢唔係咁念嘅，起碼佢唔係同你前面嗰堆嘢咁樣嘅，即係好似準提咒咁樣咯。準提咒佢前邊嗰個係準提菩薩個名嚟噶嘛，後邊先係個咒嚟啫嘛，一樣。而家前邊係藥師佛個名，後邊先係佢嘅咒。OK， 一般我哋點念嘅咧？南無般揭法地毗沙舍咕嚕毗琉璃波那揭耶丹多揭多耶诃那诃帝三波多耶丹吉念毗沙舍三藐揭帝娑诃南無般揭法地毗沙舍咕嚕毗琉璃波那揭耶丹多耶多耶诃那三藐三波多耶丹吉念毗沙舍三藐揭帝娑诃南無般揭法地毗沙舍咕嚕毗琉璃波那揭耶丹多耶多耶诃那诃帝三藐三波多耶毗沙舍三藐揭帝娑冇難度。第一片咁慢，第二片快啲，第三片再快啲，你都跟到，得唔得先？冇任何字你唔識噶嘛，而家係咪？得啦嗬。好啦，觀想你話我念冇理由唔諗嘢噶嘛？你觀就係觀藥師佛嘅頂上嘅光，然後加持落去你念嗰個所謂嘅呢個所謂嘅食藥或者係無蟲水。明唔明先？成個過程，你而家咧咪有個藥師佛喺面嘅？好啦，藥師佛個頂髻放光，然後啦啲光流出嚟射向你念緊嗰杯嘢，可能係食物，可能係水，可能係佢嘅藥，得啦嗬。加持完108片，然後飲。不過建議你飲嘅時候同地藏經一樣啊嚇，飲嘅時候慎五辛酒肉邪淫妄語，都係嗰啲嘢啦。即係你冇理由啦，你諗下啦，五辛酒肉邪淫妄語你全部做足，你諗住飲嗰杯嘢會得啊？
我真係講定一定唔得先，好唔 OK 啊？可以啊，嗬！你唔好再同我講話，唔係喎，啲人話咧食嗰啲蒜啊，或者嗰啲咩蒜嘅提煉啊、黑蒜啊，唔知咩蒜咁樣會好好喎。嗱，你唔係冇替代品，即係你知啊，有啲人係因為唔知咩原因要食蒜噶嘛，你唔係冇替代品嘅，你有替代品嘅，咁你就唔好食住咯，得唔得？O K，但係藥你照食，醫生照睇。